我叫鍾華新，今年就66歲啱啊，好細個都冇即係爛牙啊，又補過啊，又剝過啊，又吐過啊，吐完之後都係唔得啊咁啊，即係有陣時爛牙痛到咧，即係瞓都瞓唔到啊，咁都係種牙。種牙一路永日啊，可以係嘛？經過朋友介紹啦，就嚟到呢邊。咁初頭我都好擔心嘅，係一瞓到嗰個手術床，你就好有種恐懼感嘅啊！又睇到佢哋即係做得咁好咁，即係個個都話啊，做完之後你真係哇食嘢都舒服啊咁咯，又話唔痛又咁，自己又親身去嘗試下啦。我做完之後真係唔痛喎，我即刻做完之後1-2個鐘頭之後，我就已經同啲朋友去食嘢啦。不過我雖然係食啲流質啲嘅嘢，但係即係佢個感覺都好自然咯嚇。係啊，醫生啲功夫又好好啦，醫院都比較細心啦。我從來都未聽過整牙會去檢查咗先至即係會身體檢查先至做先至整牙嘅，從來未聽過。呢邊醫院嘅細心咯，同埋呢度啲環境係好好啦。我做完之後咧，好似一個群組咁樣，好關心啦。即係大家入咗個群咁樣，好細心你book時間啊，又問你即係有冇事啊，即係好關心啦。即係自己做完之後，真係覺得呢間醫院真係好得咯，我處講真係好得咯，啲醫術啊，啲醫生啊，真係好細心，係啦。有啲朋友喺香港諗住做整牙嘅，我話你唔好啦，你都係過嚟呢邊啦，即係對呢個醫院信心就有個保證，又夠膽做咯。